知唔知啊？我奶奶啊好緊張醫罌酒啊，因為知道咧想傳承，想長輩教啲後一輩去釀酒咁啦。初初釀嗰時咧，嗰幾日凍咧，佢開暖爐，跟住有時啊攞啲被啊、嗰啲毛巾啊冚住佢啦。熱嗰時咧又開冷氣啊，好誇張啊，好緊張啊！糯米酒喎，係啊，我哋燉雞係咪先？我哋煮雞、煮蛋啊！雞酒。酒餅咧，你整鬆咗佢咧，同嗰啲飯咁咪撈下佢啦。好簡單，即係好似人哋撈嘢咁撈勻勻勻循咪得咯。好，我幫我試下先。兒時嘅回憶啊！阿媽釀酒，小朋友就攞定啲碗，整糯米飯，咁咪整啲砂糖，就係咁樣。即係就排隊啦，你哋會啲砂糖。經常點啊？就咁食啊？咁樣食啊？撈唔使撈㗎？唔使。我試一啖。好好味嘅。我哋嘅啲作品啊，好好味嘅。係喎。係啊，好好味嘅，跟住你攞個匙羹嚟試下。好簡單咧，倒啲去。夠啦，放多啲去。一邊就擺到啲唔怕。放多咗唔驚啊？唔怕嘅。唔學就冇咯。係啊，唔學咩咪所以人哋曉上學嚟到學夠先啦，到邊啲事嘅咩？自家都曉嘅咩？阿媽，你喺邊度學整客家酒㗎？唔係經過阿媽整過，我喺度嚟咧就自家學嘅咯。你呢度有紫米啊？嗬。係，要啲紫米。唔落紫米得唔得㗎？得啊！所以都隨意嘅，中意又落啲紫米，中意又落啲糯米，仲有冇普通白米係嘛？扣瘦咯，即係如果唔扣咧，就驚佢切咧就煮唔熟，即係慢煮熟嘅散喺貨咯。係咪要大啲嘅盤先得㗎？輕嘅都得咧，咁數咪嘅盤咧，細啲嘅盤咧嗰啲。要細盤而都太細都得嘅，條啲撞咧就未得。哦。細盤啊，擺多幾層咯，係嘛？去。不過一般嘅酒器咧，應該即係嗰個口係應該會大啲嗬。呢個唔合㗎。咁你通常入去邊㗎？你用玻璃樽咯。用玻璃樽。但係你細個唔係有個好大嘅酒罌嘅咩？酒埕。日都冇攞嚟嘅。冇攞嚟啦嗬，已經冇位擺啦嗬。冇位擺。冇位擺啊！喺度嚟啊，唔愛啊，喺照錢咯。咁呢個送俾你好唔好啊？第日。呢個俾你我嚟做酒埕啊。唔使啊。阿老師送俾你嘅喎。多謝啦，唔愛啦，喺度嚟啊。唔要，你靚嘛，新式酒埕嚟㗎。喺度。而家就係將佢哋保暖，要整幾耐咧？咁樣包。一個對士20個鐘頭啊！我哋到時再睇下點。OK。好白淨，好似粥啊！係咯，食粥咁樣喎，真係。大嘅功課。第時老咗，嚟玩呢啲咯。係啊，到時老咗你又要飲酒，又冇錢買，咁呢一個22蚊啫嘛呢。飲唔止啊！你個杯味好白色色，變咗黑蚊蚊，變咗泥嘅，呢個泥你食得佢就。個酒唔會全部都變咗泥嘅咩？唔知有冇係泥味咧？泥味酒。泥酒。咁就好恐怖，好難飲。因為酒。快啲離開呢度。嗰個位收熱咗。頭先我係咪攞菲林咋？即刻側邊椅都喺度。跟住咧，見到佢不停咧喺你任何一個位都會即刻會飛過嚟，勁啊！
哇！啲煙好勁。